死。喂，好你咯。諗住揀邊個角色啊？今日唔知喎，你咩類型嘅角色啊？你想揀Tomboy 嗰啲嘢咁嘅性格。我今日想睇男角咯，即係我喺度同人講話，如果我揀 Blue Lock 會發生咩事啊？我唔係，我想揀啲女角，但係好似男角樣嗰啲咯。女角變男角。我想揀。咦有喎，唔係喎，有 fanboy 咯，係女角。fanboy 係有 fanboy 咯，我諗到個 ReZero 有個 fanboy 咯。哦，我知道。屌！唔係啊，你 fanboy 多啦，fanboy 多都係啦。係咯。唔係啊，嗰個。